各位中午同學，咁我哋繼續44課，咁呢個咧就係一個Part 14啦，繼續係啲 oxidation of alcohol 嘅 example。OK，咁我哋有4隻嘅即係isomer 啦，咁佢全部都 C4H9OH。咁我哋都估到咧，佢咁樣寫的話咧，佢就係一個嘅saturated 嘅 compound，因為正常 C4 咧 H10嘅，咁佢就係 H10啦，只不過佢分開嗰個 H 咧 H9 同 H 分開寫啫。咁我哋就講到明係 alcohol 嚟嘅 ，OK， 因為佢係將 OH 咧咁樣寫嘅，咁所以你都見到咧，佢4個都會有一個嘅 OH group 係 hydroxyl group 作為個 functional group 嘅。咁首先一樣嘢啦 ，A part 就問邊一個 isomer 佢係 resistant 抗到氧化 by dichromate 抗到氧化，咁你揀一個3度㗎啦。OK，咁你留意翻3度嘅話咧，咁佢就係B 仔嗰個啦，因為佢有3個嘅alkyl group。楞住個碳嘅，咁呢個3度。咁如果你睇得多啲嘅話咧，你知道 B 仔係3度啦，你都要留意翻 A 仔係咩喎 ？A 仔係1度嚟嘅，因為佢係一個碳一個 alkyl group 駁落去嗰個碳嗰度。咁而呢一個嘅C 仔咧，你要即係小心啲喎。佢寫到咧好複雜咁喎，但係其實咧呢一個 CH2OH 嗰個碳咧，只係駁住一個嘅 alkyl group 啫，所以呢個都係1度嘅。嗱，畫得散開咗，但係你小心唔好中招啊嚇！咁而 D 仔嗰度咧，嗰個碳咧，佢係駁住2個 alkyl group 嘅，所以呢個2度。OK，咁好啦。咁你知道晒呢啲之後咧，邊個1度，邊個2度，呢個3度先做到嘅。咁 B1 就係話邊一個會氧化變 ketone啦。咁你就諗下嗰個2度嗰個咯，所以就係 D 仔啦。咁 D 仔嘅話咧，佢要變 ketone咧，咁你就要將嗰2個 H 咧就約咗佢，咁啊變咗個 ketone 嘅 group 啦。OK，咁跟住嗰個dichromate嘅顏色咧，佢就係即係橙變綠啦，好恆常成日考嘅呢啲。OK，咁跟住邊一個 isomer 能夠 oxidize 變做 aldehyde 啦，咁 aldehyde 嗰啲係1度啦，咁所以就可以係 A 仔或者係 C 仔啦。OK，咁你見到 A 仔嗰個 CH2OH 同 C 仔個 CH2OH 咧，咁你就將佢變做 C double bond O 跟住 single bond H 咁就得㗎啦。OK，唔難做嘅呢啲即係技巧上嘅嘢。好啦，下邊第一條1A 比較難啲嘅。1A 咧佢就係 W 同埋 X 兩個嘅 compound。嗱，我哋要留意翻咧，佢兩個咧一個就叫做 alcohol， 另一個就叫 ketone。咁佢兩個咧都唔能夠氧化嘅喎。點解咧？因為你知道咧嗰個嘅 alcohol 咧，佢係一個tertiary 嘅 alcohol。OK，所以佢唔能夠氧化。咁而 X 咧，佢作為 ketone 咧都唔能夠氧化喎。咁點算咧？咁其實又唔好用還原，因為還原咧，佢哋雖然 ketone 能夠還原，我哋下一個 section 會教，但係佢係睇唔到噶嘛，嗰個可見變化。所以咧，我哋就要用一個關於 OH group 個 test 咯，咁呢個比較難啲嘅就係 PCl5，OK，phosphorus pentachloride，咁有 OH group 咧，咁佢就會出到 HCl 噶啦，咁所以咧個 compound W 咧就會有個 steam fumes 啦。咁有第二個做法嘅，你就 treat 呢兩個 compound with 一個普通嘅 acid， 可能係一個2-phenol acid 啦。咁跟住咧就要用 Consul，唔好意思啊，跳翻落去嗰版先。咁喺呢度咧就講緊咧，如果我哋有個alcohol 的話咧。咁個 W 咧，我哋揀個2-phenol acid加個Consul，咁佢咧就能夠 form 到 ester 啦，咁所以就會聞到一個fruity smell 啦，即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嘅。之後個 section 教嘅，咁當然啦，呢度都要 heating under reflux 咁樣啦。OK，咁 W 就得嘅，咁 X 咧就唔可以嘅。OK，咁而到 B 嗰個啦 ，B 嗰個就好恆常啦，兩個都係 alcohol。咁 Y 嗰個咧，你要留意翻啦，佢係一個primary alcohol 嚟嘅，因為佢係 CH2OH 1度啦。咁而嗰個嘅set 咧，佢呢個碳咧係駁住3個嘅 alkyl group， 所以佢3度嘅，所以3度呢個唔能夠氧化。咁所以你就要 warm， 嗱記住 warm 啦 ，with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Y 嗰個咧作為 primary alcohol 咧，佢能夠即係氧化變形氧化，咁所以 dichromate 咧就橙變綠。咁但係咧嗰個就係 no 要寫翻 observable change in set， 或者講嗰個 dichromate 咧就 remain orange 咁樣啦，繼續係橙色，佢就冇反應咯。OK， 咁跟住咧就去到下邊第二條啦。佢話以下呢啲方法咧點解係 not appropriate， 咁啊叫你揀一個 appropriate 嘅方法啦。咁首先你 prepare 呢個iodide 嘅 ethane by reacting 嗰個嘅ethanol with NaI 同埋 Consul， 呢個其實呢個歐思嘅，佢想話俾你聽咧就係 NaI 同埋 Consul 咧，佢會出到 HI 啦，但係個 HI form 出嚟咧，佢會俾 Consul 去氧化，變咗做 I2， 因為 Consul 係一個好強嘅氧化劑，咁所以咧佢就冇咗 HI 呢樣嘢啦，即係變咗 I2， 咁所以點做咧？咁佢就唔好用 Consul 啦，就用另一隻酸 phosphoric acid 咁樣咯，或者用呢個 red phosphorus 加 iodine。咁但係而家考試好簡單嘅啫，你就要 mention 到佢係用 HI
或者 Pi3 就得啦，唔使點樣製造 Hi 或者點樣製造 Pi3咧，就考試嘅。咁跟住咧就係、我哋 prepare 呢個 aldehyde 啦 ，ethanol 啦，將嗰、sorry 唔係 ethanol，propanol by reacting propanol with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 under reflux。如果你 under reflux 嘅話咧，嗰、個 propanol 咧佢就會氧化變 propanol，再氧化變 propanol acid 啦，所以咧就唔得嘅，就唔可以用呢、個叫做 heating under reflux。我哋個條件就係 simple distillation warm 佢。咁而嗰個嘅酒精咧要過量，或者嗰個氧化劑要少量，所以睇至到咧嗰個嘅oxidation 唔會咁 complete，就會令到個 propanol 咧氧化變 propanol 咧即刻可以走到，所以你有個條件就係要 warm 啦 ，simple distillation 啦，少量嘅氧化劑，大量嘅 propanol 咁樣啦。OK， 咁跟住咧去到下一條題目啦，佢就話叫你 suggest XYZ 係啲咩啦？嗱，你要留意到一樣嘢啦，佢 X 嗰個咧就 C4H6，咁你 C4嘅話咧正常係 H10嘅，咁要 H6嘅話即係有 double bond、triple bond 嗰啲嘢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氧化嘅時候咧，佢無端端咧 C4H6 變翻 C4H6，即係唔關嗰個嘅C 同 X 啦，佢多咗個 O 喎。如果多咗 O 嘅話咧，佢就似係咧 aldehyde 咧變做alkanoic acid 啦。OK， 咁所以你即係咁樣估啦。咁而 aldehyde 本身有個 double bond 啦，咁所以咧如果係 C4H10，咁你即係有兩個 double bond，咁所以咧佢就呢個 double bond 咧就應該係喺嗰啲即係 alkene 嗰啲 functional group compound double bond 啦。所以咧就會 propose 咧佢係咁樣啦。OK， 咁跟住第二個咧 B 仔咧就係話嗰個 C4H10O 咧佢就有個 enantiomer嘅，咁 enantiomer 咁你睇到 C4H10啦，即係佢冇 double bond 嘅，因為 C4 淨係 H10。咁而佢有 enantiomer，即係有 chiral carbon 啦，即係你要留意翻。佢有 chiral carbon atom， 咁如果佢用 phosphorus pentachloride PCl5 能夠出到 hydrogen chloride， 即係佢有 hydroxyl group， 有 hydroxyl group 嘅 alcohol。OK， 咁跟住4個碳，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即係去畫佢啦。OK， 咁我就畫佢咧係一個butane tool 啦 ，butane tool 咁佢有個chiral carbon 嘅，咁佢就能夠咧即係 enantiomer啦。咁亦都可能個 PCl5 起反應變咗一個 chloro 嘅即係 alkane 啦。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似係我哋嗰樣嘢啦。但呢條式咧寫得唔好㗎，佢冇 balance 數㗎嚇。即係我哋要睇翻之前 PCl5 咧如何 balance，咁我哋要睇翻嗰個筆記，你自己改翻呢條式啊，要 balance 嘅。OK， 咁如果佢咁樣寫嘅話咧，就有時考試佢要求 balance 就唔得咯。OK， 咁佢都有個走盞位嘅，佢將個 PCl5 寫咗喺上邊。但係如果佢寫喺下邊嘅話，就一定要 balance 咯。但係如果佢寫喺上邊嘅話，就可以唔 balance 都得嘅。但係即係都要留意翻，你要識寫翻佢真真正正嗰條式係點樣係先啱啦。OK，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到呢一度啦嚇。咁啊呢段片，多謝大家收聽。